大家好啊！上次講完巴黎牌子 Rouge 嘅真實感受之後，都收到有留言，想我繼續以 fashion background 嘅角度再分析一下其他巴黎嘅牌子，所以今次會同你哋一齊分享另外一個受巴黎女仔非常熱捧嘅牌子，就係 Zézanne。咁 Zézanne 係點樣起家嘅呢？聽聞就係由網店開始啦，咁佢哋做下呢，就越嚟越大，然之後就喺巴黎度周圍開店啦。咁而家仲開始喺世界各地，美國啊、英國等等呢都有佢嘅店鋪足跡嘅。咁呢個牌子呢，好受 KOL 嘅熱捧啦，咁唔係冇原因嘅。咁個人而言，我呢就係 Zézanne 嘅粉絲嚟嘅，都已經擁有佢哋好幾個 season 嘅嘢㗎啦，而且有啲 item 更加係佢哋嘅 best seller， 佢哋每年都會攞出嚟翻炒啦，同埋出啲新嘅顏色 combination 嘅。咁我會重點分享下自己擁有嘅 item 啦，我會講下鞋、冷衫同埋上衫嘅，另外仲會同大家一齊入鋪頭試下佢近2年嘅 best seller。好，事不宜遲，講下鞋先啦。咁呢對鞋呢，係我啱啱今年最近買入嘅。我個人而言呢，就比較中意喺呢一間嘅 Zézanne 嘅鋪頭度 shopping， 純粹覺得佢一覽無遺，比較好行。當然我都去過其他 Zézanne 嘅鋪頭啦，有Le Marais嗰一間呢，就多遊客多啲嘅。咁呢一間呢，就非常之 local。喺一個 family area 嗰度嘅，主要係巴黎人。大家想知多啲購物嘅體驗呢，可以睇翻我之前嘅 vlog 啦，嗰度會詳細講解噶啦，連結都放咗喺右上角。我要讚佢嘅鞋好着，係因為佢個 platform 高度係非常之適中啦，仲有佢用嘅 material 唔會非常之滑腳，仲有佢鞋底嘅位置係有落咗 cushion 仔，踩落去呢有啲似氣墊咁樣啦，非常之柔軟。佢首先設計好靚啦，佢嘅顏色 colorway 有好多選擇。其實呢，我買嘅時候都 struggle 緊好耐，究竟邊一隻色先最靚呢？佢有一種係櫻桃紅色啦，另外一款呢就係 ochre 嘅黃色，仲有一隻呢好似金桔嘅顏色咁樣嘅。夏天襯衫呢都非常之靚。如果大家有睇過我其他嘅 vlog 呢，都有介紹過我去法國婚禮嘅時候係着住呢一對 Zézanne 嘅鞋嘅。我已經係試驗過喺 Toulouse 嘅街道市中心度行係冇問題啦。另外去到一個莊園嘅時候，喺啲沙石凹凸嘅地下草地嗰度行都仍然係 OK 嘅。所以呢一對鞋就算佢有踭都好，着住佢6-7個鐘呢 survive 到，唔會話隻腳好痛嘅。另外我就要介紹下佢嘅冷衫啦，簡直出乎意料啊！覺得簡直係人生入面投資得最好嘅一件冷衫。首先佢嘅物料選用非常之好，佢呢一件呢係有混有 mohair 嘅，除咗輕身之餘呢，佢簡直係好保暖，係保暖到黐線。當我喺巴黎冬天最凍嘅時候，大概1月至3月嘅時候呢，係非常之保暖。呢件冷衫係唔會着到你好臃腫啦，喺上面加多少少 layer 嘅褸就 OK 噶啦。而且佢嘅設計簡直係非常之法式。大家見到佢一個金色紐扣嘅 detail， 有水手嘅味道啦，做翻傳統 Breton 嘅間條衫啦，非常之 elegant 咋。呢件衫似乎係好受歡迎啊，因為當佢一攞出嚟賣嘅時候呢，我已經試過喺街嗰度同一個法國女仔撞衫咯。之後我哋忍唔住相認，跟住都讚話呢件衫係超級好着同好靚啊！呢件冷衫佢仲有其他啲好靚嘅顏色啦，每年佢都會再出少少新嘅 update。如果大家鍾情法式嘅打扮呢，我絕對推薦呢一件啊！仲要順帶一提，當我買呢件冷衫嘅時候呢，唔知做乜嘢呢？可能嗰排做 promotion 啦，佢哋突然間呢係送咗一個好靚嘅化妝袋俾我，係印滿晒玫瑰花，而佢嘅邊邊做晒 ruffles， 有啲似古式嗰啲枕頭嘅裙邊咁樣咯，非常之 girly， 好靚啊！咁接住落嚟呢，又講下佢另外一件經得起時間考驗嘅單品啦。咁呢件衫其實係我第一次幫襯 Zézanne 嘅時候買嘅。
嗰陣買呢就係上網 order 啦，冇記錯佢嗰陣嘅實體鋪頭呢係喺二區嘅，我諗係最舊嘅原址啦，仲未出現喺亂麥希啊呢啲咁嘅地區，咁所以我就上網先 order 後自取啦。咁但係我就唔係好建議呢一個模式去買，因為好似如果件貨出咗問題嘅話呢，你都冇辦法即時喺門市度同佢講話要換嘅。我唔知佢而家有冇 update 佢個條款啦，但係當時我理解係咁樣嘅。咁好在我嘅 order 係完全冇問題啦，而且係非常之精緻同靚嘅。咁只不過呢，有少少 downside 係因為竟然排隊拎 order 嘅隊呢係更加長，等得更加耐。係啊，想當年呢，佢嘅鋪頭永遠都係要排隊入去嘅。雖然而家都應該好似係，視乎你幾多點去啦。但係我可以 guarantee 早幾年嘅時候上網 click order， 然後去門市拎貨嗰條隊係耐過即場 walk in 嗰條隊嘅。所以自此我都唔再上網買啦。雖然我唔知佢呢件衫有冇再出新嘅款啦，咁但係我要讚佢係因為佢嘅 lace 係非常之精緻，非常之厚實。我摸上手呢，哇！佢仲厚過我阿嫲嗰啲 lace 窗簾布，真係非常之真材實料啊！咁佢呢件 lace 衫呢係非常之百搭啦，隆重場合又得啦，返工或者係出街都冇問題。好，講咗咁耐，我就同大家再去 Shazam 嘅鋪頭入邊睇下行下啦。其實呢個片段係佢出呢件 trench coat 嘅第2年，我就去試嘅。呢間鋪頭地址咧就唔係巴黎，而喺 London 嘅 Notting Hill 嗰度。咁第一年佢出嘅時候喺網上咧好快已經賣晒，斷晒貨。我就唯有再等多1年，咁先可以親身去鋪頭度試啦。咁有少少無奈嘅係，唔知點解着上身呢，我講唔出係有啲乜嘢，但係冇我想象中覺得咁靚。可能喺網上面睇咗嗰張模特兒嘅相呢，佢哋着得太靚，咁講明先呢都係我個人嘅感受啦。另外我有問過個 sales 呢一件 trench coat 究竟會唔會有少少防水嘅功能啊？始終 trench coat 嘅功能係要有防水噶嘛，咁但係佢都答我唔到嘅。咁上網睇翻咧都係 100% organic cotton 啦。咁我摸上手嘅時候都覺得應該唔會可以跣到水噶啦。喺英國或者巴黎落雨濕濕嘅時候着咧都係得個樣啦，應該。咁我不如買翻 Burberry 算啦。咁喺佢官網度睇，除咗年頭有出短版嘅 trench coat， 即係大概去到及腰圍嘅位置之外咧，佢而家秋冬季佢仲出多咗唔同嘅款式啦。佢有用唔同嘅物料，就係似翻羊毛大褸 tailored coat 嘅感覺啦。我冇睇 composition 啊，我估應該係有 wool 嘅成分喺入邊嘅。咁反而睇相又有唔同嘅感覺啦，都幾好睇啊！如果大家有興趣呢，可以留言話俾我聽，下次我就會再去 Shazam 嘅鋪頭嗰度一齊試衫啦。好啦，今日嘅分享去到呢度。如果你再想聽我以 fashion background 嘅角度分析我對更多唔同法國牌子嘅 product 呢，即刻撳個 like 我就會知噶啦。下次會拍更多俾你哋睇。如果大家中意我呢類嘅分享，介紹歐洲生活同冷門好去處，歡迎訂閱我嘅 channel 同埋俾 like， 記住留言分享，多謝支持 subscribe， 我哋下個 vlog 好快有見，下邊一周。